滄海一聲笑，買樓揾阿 Sam。Hello， 各位香港街坊，大家好啊！嗱，成日要揾市中心嘅樓盤，今日阿 Sam 幫大家揾到啦。而家我哋身處佢哋嘅一個叫做宋式園林設計啊！嗱，呢度到時都係俾翻我哋業主使用嘅，到時係呢度用嚟做一個會客廳嘅。咁佢哋成個園林設計非常之靚嘅喎，大家可以跟我出嚟睇下。哇！你睇非常之正㗎，你睇呢啲咁嘅連廊位置，係咪非常之有平時睇嗰啲古裝劇喺嗰啲宋式園林入邊嘅感覺呢？聽講佢哋齋呢個園林啊，就用咗一個小目標㗎，非常之捨得抌本嘅個開發商嚟㗎嚇。嗱，今日嘅話，佢係而家賣緊呢個一棟嘅，而家總價唔使200個就可以攞低一個1323尺一個精裝4房，而且係現樓單位啊！到時嘅話買少少家私家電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。而且而家跟阿 Sam 買嘅話，仲贈送埋你5萬蚊嘅一個車位抵用券啊！相當於買樓送車位啊，係咪非常之正呢？呢度嘅話，周邊配套亦都非常之完善啦。有幾大商圈圍繞啦，包括最近嘅對面嘅天虹商場啦、利和廣場啦、興中廣場啦，仲有華發商都嘅，所以呢邊行街睇戲食飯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交通嘅話，亦都係4通8達啦。交通方面嘅話，我哋呢度去中山幾大嘅一個中港巴士站都係只需要5分鐘。換言之，坐車返香港嘅話，1個半鐘頭就可以返到香港啦，係咪非常之正呢？咁正嘅單位，跟住我嘅鏡頭一齊上去示範單位度參觀下啦。欣賞完我哋個示範單位，大家係咪覺得唔止1300幾尺呢？因為我哋嘅實用率係去到120%㗎。佢雖然唔係4代住宅，但係佢嘅實用率同4代住宅其實差唔多㗎啦。而家跟阿 Sam 買呢，仲贈送埋你物業管理費啦、車位啦，仲有我哋一個契稅減免啦，仲有6800蚊嘅購房大禮包㗎。心動就不如行動啦，盡快 WhatsApp 我。